各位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介紹打8mm 自攻螺絲嘅磁波或者波啦。首先由邊度介紹啊？呢度介紹先啦。Milwaukee 咧呢一款咧就係兩頭嘅2分半同埋3分，咁我都講咗好多次啦。2分半7.9mm 咧打自攻螺絲咧係實過8mm嘅。調轉一邊13分，一邊2分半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佢 Milwaukee 套裝噶啦，套裝呢個呢，有乜嘢呢？ 7M、8M、10M、13mm， 咁啱就係啦，自己嚟睇下啦。跟住呢，呢個呢，就類似啱啱 Milwaukee 嗰隻噶。首先其實好早 Milwaukee 呢隻就係美國 Melco 磁石好靚。咁呢一款呢，就係一邊 8M、10M、7M、8M 同埋6M 同8M 嘅個磁力好靚嘅。咁一邊就係咁樣去調轉噶啦，啱啱 Milwaukee 第一款都係咁樣嘅道理個用法嘅啫。咁德惠呢一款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呢度有乜嘢呢？2分2分半，2分半啦，3分3分半嘅，咁都係啦，掹出嚟掉頭，咁啱呢度有一支。睇唔睇到啊？應該都睇到噶啦。哎呀，zoom 好難 zoom 到，不過都係一樣啦。同啱啱同一個道理，掹出嚟，好搞掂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呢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呢就係推出嚟清咗啲鐵絲。啱啱嗰啲換頭嗰個好處呢，就係你都可以掹佢出嚟清走啲鐵絲。咁呢一個呢，就推出嚟清走啲鐵絲啦，因為打自攻螺絲多啲鐵粉會黐晒喺裏邊嘅。咁呢一個呢，都係換頭嗰種嚟嘅啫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波長嘅，即係 Milwaukee 之前咪有支類似嘅。咁之前你哋都見過噶啦，我之前都 post 過出嚟啦。咁7號、8號、10號、13號，其實呢個係好 standard 嘅。你見啱啱Milwaukee 嗰個套裝都係行呢個 standard 啦。好，係喎，而家變下，全部都係咁滯嘅，全部都係調轉得頭嘅。呢隻就日本仔嘅，呢隻就 Festo 啦。一邊係8號，一邊10號。用嗰陣時咧就將佢，我呢度佢棘住咗，所以我費事試啦。掹佢出嚟個批嘴掉翻去呢度，好多時斷咧，即係斷呢支批嘴咧，咁基本上你換翻支批嘴就可以噶啦。呢個就係日本 Festo 啦，8號仔、10號仔。呢一個咧就係 SK11 藤原集團噶啦。呢款先啦，呢款咧就係8號、10號、13號。呢邊就8號啦，都係行批嘴嘅，斷咗咧就可以換支批嘴就可以噶啦。唔可以太短啦，即係起碼都要有咁長嘅。8號仔喺呢度啦，10號同13號喺呢度。咁我而家呢度有少少暗俾大家睇一睇啦。黑色呢度見唔見到黑色呢個位？黑色呢個位啊，就係10號嚟嘅。咁10號喺裏邊啦。打13號咧，呢度咧就會縮入去。咁就13號啦。同一道理，佢嗰個大件裝嗰個咧，8號、13號、17號呢邊都係8號噶啦。反而呢一個咧，你要用長多少少個批嘴嘅，呢支唔夠長，點解咧？當呢支擺喺第二邊嗰陣時咧，就太短啦。所以呢個啦，一邊8號，一邊13號，就係裏邊呢個係13號啦。呢個就唔再撳入去啦。17號就係掹出嚟就係17號啦。打槽位嗰啲就適合咧。好，今日就介紹咁多先，多謝各位。